家好，今日嘅影片咧嘅主題咧，其實咧就係傳統拉丁文彌撒嘅簡介。咁過去其實我講嘅呢啲嘅做啲影片啊，或者做一啲嘅講座啊，都係比較內容都比較點樣講咧，比較難啲，比較複雜啲。咁所以好多時候都講到啲歷史啊，即係神學咁樣。咁今次其實我想簡單一啲啦，咁就係、所以呢個影片咧，其實主要係即係提供一個簡單嘅指南。係啦，就係介紹翻我哋呢個特倫多嘅傳統嘅特倫多拉丁彌撒，呢個1962年嘅羅馬尼撒經書裏邊嗰個彌撒嘅嗰個羅馬禮嘅少少簡歷史啦，或者特色啦，或者結構啦，跟住我哋講一講個動作個姿勢啊，點樣去參與個彌撒啊，同埋講一講嗰個彌撒嗰啲拉丁文點樣讀啊，我哋有啲經文嚟到，我哋要經常會對答啊咁樣。咁我講一講點樣讀出嚟啦，係嘛？係啊。咁所以今次個主題咧就比較簡單啲嘅，係啊。咁我哋講一講簡單講一講個歷史先咧。其實即係呢個彌撒咧，就係講可以話係一定係啦。彌撒係由基督咧喺最後晚餐之中所建立嘅。係啊，當佢講你哋要呢咁樣做而去紀念我，係咪？所以呢一個係每一台嘅彌撒都係耶穌基督佢係親自建立嘅祈禱同埋祭獻嚟嘅。係啦，佢親自咧建立咗聖體聖事，所以咧每一台彌撒都係佢所舉行，亦都係佢所建立嘅。咁喺即係完咗呢個中途時代，去到羅馬喺中途時代嘅嗰個禮儀，其實係即係逐漸咁樣去自然咁發展咯，好慢慢咁去發展。咁去到拉丁文喺古代嘅晚期咧，即係去到差唔多5至6個世紀嘅時候咧，其實都已經係成型咗。咁當時其實最我哋其中一個教宗即係對於呢個彌撒裏邊，對於呢個彌撒嗰個結構係有好大影響嘅，就叫做額我略教宗啦。聖額我略一世個時期就係大約係590年至到係即係喺6世紀咁上下嘅時候，咁就係基本上呢個彌撒已經成型咗，就係話佢之後嘅嗰個尤其是係講緊係正典常典嘅部分咧，基本上已經係成型咗。咁就作為咗即係西方教會大致上嗰個禮儀嗰個嘅，當然有啲唔同嘅地方咧，係啊，即係當然喺各地早期喺各地嘅嗰個彌撒係有唔同嘅地方咧。但係因為我喺當時嚟講咧，即係尤其是喺即係講緊係亞我略之後，至到去1570年呢一段嘅時間裏邊，其實都冇一個劃一統一嘅格式嘅彌撒嚟，所以有陣時會有啲好多不同嘅禮儀會出現啦。咁但係大部分嘅所有嘅禮儀，西方嘅禮儀基本上都係嗰個形式嚟講，基本上都係有嗰啲嘅元素喺度嘅嚇。今特倫多大公會議之後咧，其實即係聖庇護5世教宗咧，就喺1570年咧頒布咗呢一個叫做 Pro Primum 呢一個嘅首要嘅法令。咁呢個首要法令其實就編定咗呢個羅馬尼撒經書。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喺歷史裏邊其實非常之重要嘅一個時間，可以話係一個里程碑嚟嘅。就係為咗教會嘅統一，為咗教會促進教會嘅統一啊，同埋去保障呢個教義嘅完整啊，而去創造呢一個，而去編製呢一個嘅羅馬尼撒經書，羅馬尼撒經書嘅。咁呢個1570年嘅彌撒經書咧，其實係頭先我都講咗啦，係可以話係教會嘅一個里程碑嚟嘅。咁所以如果有啲人話即係呢個特倫多拉丁彌撒，佢好似破壞緊教會嘅合一喎，呢個係即係我覺得係人對於呢一個歷史唔係好認識嘅其中一個一個即係唔係好認識嘅一個
即係呢個唔係好認識嗰個歷史嗰個對於歷史好無知啊，係咁我哋呢個係誤會咗，係其實呢個彌撒經書嘅創造，呢個特倫多彌撒經書嘅創造，其實就係為咗去保護傳統，為咗保護合一嘅，去促進教會嘅合一嘅，係啊。咁所謂呢個拉丁文彌撒咧，或者特倫多拉丁彌撒咧，或者傳統拉丁彌撒咧，嚇，其實佢個核心嘅內容咧，就係喺歷史之中咧，基本上係保持一致嘅。係啦，直至到去1962年之後，係啦。咁我哋而家用緊嘅咧就係1962年嘅經書咯，1962年嘅版本就係今日我哋慣常用嘅經本，係啦。咁所以通常我哋就係1962年。咁至於話點解用1962年唔用1959年啊？咁係因為呢個係最貼近梵二嘅一本經書，係啦。梵二就係1963年開嘅，咁所以喺1962年呢個版本其實就係最貼近呢一個梵二之前，可以話叫做梵二之前嘅彌撒經本嘅版本嚟嘅，係啦。咁所以我哋用1962年呢個版本。啊，咁拉丁文即係我呢個拉丁彌撒最特別嘅特色，可以咁講就係話佢係用拉丁文啊，係咪用拉丁文？用拉丁文，即係主要個原因係因為拉丁文係教會嘅可以話係教會嘅語文，因此係一個神聖嘅語文。係因為係神聖嘅語文，係都係普世嘅語文，可以咁講。係啦，就係話我哋以同一種，即係呢個係一個普世性，呢個語文就有普世性嘅價值嘅，係啦，就係話我哋以同一種嘅語言去祈禱，係啦，使到各個民族咧，使到所有嘅民族咧喺信仰之中咧，同埋喺朝拜，即係喺呢個彌撒啊朝拜之中咧，能夠合二為一嘅。咁呢個係普世性共，即係其中一個合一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元素，就係話我哋同樣嘅語言嘅。係啊，咁當然啦，喺呢個語文嚟講咧，係穩定性同埋嗰個準確性亦都係十分之高啦。咁原因係因為呢個語文係佢嗰個詞義，所有嘢咧都係我哋叫話係死嘅語文，死嘅語文，即係話我哋唔係喺即係口語嗰度冇用口語去講拉丁文。意思即係話，其實呢個語文唔係活生生嘅意思，即係話我哋冇講嘅呢個語文，呢個語文係盡喺禮儀用嘅啫，淨係喺禮儀先會用呢一種嘅語文，係啊。咁所以確保咗咧嗰個嘅呢個教義啊，或者祈禱上嗰個模糊係嗰個模糊啦。咁呢個係好重要喺嗰個成個嗰個教義嚟講，特別係教義嚟講咧，即係話我哋用呢一個字，點解唔用呢一個？點解唔用呢一個字？因為我哋知道咧啲字咧係會隨住時間，隨住時間咧而改變字義嘅。係啊，所以如果我哋有咗一個語文係能夠係死嘅話，即係話意思係不變嘅話，就係可以確保住呢啲嘅教義啊，或者係祈禱文啊嚇，佢哋係每一個時代都係同樣嘅解釋嘅嚇。咁當然亦都係呢個語文，亦都係呢個拉丁文，亦都係有連續性啦。係啦，連續性就係代表住我哋係同我哋嘅教父啊、聖師啊、所有嘅以及所有嘅歷來嘅世紀以嚟嘅聖歌啊或者神學啊相聯合。當我哋用呢一個語文嘅時候，就同歷史聯合住一齊。係，咁亦都係呢個係我哋講緊係神聖嘅語文啦。神聖嘅語文即係話意思咩咧？咩叫神聖嘅語文？即係話呢個語文佢只係用嚟喺彌撒裏邊用嘅啫。係啊，只係我哋將每一樣嘢都我哋只要話我哋有啲嘢係淨係擺喺俾天主用嘅，係啦，咁我哋就叫神聖。基本上，咁神聖就主要係講緊神聖嘅語文，就係話因為呢一個嘅語文佢係只係喺禮儀上面用嘅啫，係啦，只係啦，分別我哋呢一種嘅語文咧，係分別出嚟嘅，係啦，係能夠咧，亦都能夠同時咧，亦都能夠咧去激發起我哋嘅敬畏之心同埋我哋嘅默想。所以因此我哋叫神聖嘅語文，就因為我哋能透過呢個語文去能夠激發起我哋嘅嗰個嘅敬畏之心。
係啦，喺個祈禱上邊，佢所以因此係幫我哋祈禱，幫我哋去嘅朝拜天主，係啦，所以因此咧呢個我哋叫神聖嘅語文。咁所以話我哋之所以用拉丁文嘅原因，其實都有呢四個大類啦。咁但呢個大家去拉丁彌撒嘅時候咧，可能都會經驗得到咧。呢個就係一個神聖嘅靜默啊！呢個神聖嘅靜默咧，係其中可以話係特色，第二個特色嚟嘅，第二個好大嘅特色咧，咁講可以咁講。因為我哋今日嘅彌撒咧，就係一部即係一個經文之後，跟住去另一個經文，跟住去咗另一個經文，我哋就讀呢啲嘢。咁但係呢一個嘅拉丁彌撒咧，就係好多時候會有啲嘅時間係靜默嘅，完全係我哋都唔知道究竟嗰個，我哋究竟有陣時我都唔知道個神父講緊啲邊一套嘅，去到有陣時都唔係好清楚佢去到邊一個位置，係，所以我哋喺嗰個祈禱裏邊咧，係啊，呢個點解係要靜默咧？首先咧，我哋即係特別喺嗰個感恩經嗰個 Canon 呢一個彌撒正典嗰度咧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完全係靜默嘅，係得個神父佢自己喺度默念一啲經文喺上面嘅祭台度。咁好多時候啲人就唔係好明點解要咁做，點解得個睇字唔可以講，唔可以聽啊？其實呢一個係一個邀請嚟嘅，係啦，即係話靜默就係讓我哋去邀請我哋咧去進入內在嗰個參與同埋嗰個神聖嘅敬畏。咁呢個係十分之重要，即係話我哋因為我哋因為我哋要靜，我哋先至能夠親自，我哋先可以同天主去交談嘅，係嘛？咁其實就係讓我哋去進入一個唔係單單淨係話去喺嗰個我哋用外在嘅參與。我哋最重要嘅係嗰個內在嘅參與，係啊，咁所以嗰個神聖嘅寧靜咧，其實帶到我哋一個即係俾我哋真正去同天主去交談嗰個嘅時刻嚟。咁同樣咧，即係話，即係神父咧，佢以呢個低聲嘅祈禱咧，重念一啲經文咧，其實就係即係凸顯咗呢一個彌撒聖祭嗰個嘅奧秘性。係，就係話呢個，因為所有嘢都係奧秘，奧秘係冇唔能夠用言語可以去講出嚟嘅。咁其實就係凸顯咗呢一樣嘅特質，所以通常即係我哋嘅靈魂就被提升，就係因為喺呢一個嘅時刻，就係喺呢個時候透過靜默咧，係能夠讓我哋去等我哋帶我哋去經驗呢一個祭獻嘅彌撒祭獻嘅奧蹟嘅。咁正如即係話，頭先我講咗啦，正如話即係 Canon 呢一個 part，呢一個叫彌撒正典嘅時候咧，譬如話係或者係奉獻啊，或者係領咗聖體之後啊，其實呢啲時候咧都係幫助我哋去即係能夠即係幫助我哋有個呢個時刻，呢個靜默嘅時刻咧，其實就讓我哋可以咧得以個人嘅可以幫助我哋個人嘅祈禱同埋感恩。係咁我哋即係我哋呢個係幫助我哋 personal 嘅意思，即係話個人嘅祈禱同埋個人嘅感恩，即係話我唔係單單淨係話團體，我念咗領主後經咁樣就足夠啦。我係個人，我都係向佢祈禱嘅，個人都向佢感恩，個人都向佢感謝佢俾佢嘅身體俾我哋嘅，係咪？咁正如聖詠所講咧，即係佢話，即係你哋要靜默，係啦，因為你要靜默咧，先知道我係天主。即係意思即係話，你係靜默，你先可以經驗到天主嗰個臨在，係。咁所以呢一個係即係聖詠講得好清楚咧，係。所以我哋需要有呢份嘅寧靜，有呢份神聖嘅寧靜喺個彌撒裏邊，去幫我哋去祈禱，幫我哋去經驗天主嗰個嘅奧秘。咁第三個特色咧，其實就係、我哋話第三個特色咧，就係呢一個嘅誒，可以話係即係當我哋入到去聖堂嘅時候，見到嗰個神父，佢唔係面對住我哋嘅，其實佢唔係對住我哋咁望開彌撒嘅，佢係好似背住我哋咁開彌撒嘅。係咁呢個當然咧，我呢個就唔係話佢特登要唔想見我哋咁樣嘅意思。其實佢想做嘅嗰個方向係好重要嘅，喺呢個拉丁尼撒裏邊，嗰個方向係代表住我哋，係代表住嗰個。
司祭同埋嗰個信友，佢係一齊咁去面向住天主。咁所以嗰個象徵性其實就係個東方，我哋叫做，所以我哋呢一個叫做 Ad Orientem，亦都叫做亦都叫做即係朝向東方嘅呢一種嘅方式去開彌撒，去舉行彌撒聖祭，其實就係代表住我哋大家一齊，無論係神父好或者係教友好，我哋大家都一齊咧去盼望基督嘅再嚟。係咪？我哋望住個太陽，望住嗰個東方耶穌佢就係會喺東方嗰度再一次出現，係咪？所以我哋其實朝向住呢一個嘅好重要嘅一個時刻，就係話耶穌佢再嚟嘅時候。所以我哋開彌撒嘅時候就係望住呢個方位，大家都係望住呢個方位，而唔係大家望你眼望我眼咁樣，即係睇住大家咁樣，係唔係嘅？係，我哋個祈禱係永遠都係向住天主嘅，係咪？咁所以同埋呢個司祭喺個祭台之前咧，帶領住信友祈禱咧，佢嗰個焦點咧唔係在於喺個人上面嘅，即係佢同嗰啲人講嘢嘅時候咧，佢唔係話你望下我，你望住我，而家你大家都望住我，我而家係代表住咩嘢？代表住基督咁樣，唔係咁樣嘅。佢個集中點唔係喺嗰個神父佢本身嗰度，而係喺天主嗰度。所以神父佢就話：你嚟啦，大家一齊望住天主啦，係咪？大家一齊望住佢啦，係咪？咁所以呢一個係嗰個好重要嘅一個嗰個根本就係話，我哋要翻去，唔係淨係望住個人，而係望住天主，然後朝向住天主，呢個先係最主要嘅方位。咁呢個係即係可以話係羅馬禮嘅特色，其中一個歷史嘅常態嚟嘅。其實所有嘅東方禮其實以往都係朝向東方嘅，係從來冇試過話係要即係大家對住，即係大家呢個神父對住大家去望彌撒、開彌撒嘅，係從來歷史上都冇發生過呢啲事嘅，係啊。咁當然啦，即係話係之後我哋先會有呢啲嘢出現啊，繁衍之後係咪？咁但係喺早期嘅時候，從來都冇呢啲嘢嘅，係。咁呢個可以話係其實即係可以話係基本上就係歷史上邊一直以嚟都係咁嘅啦，係啦。嗰個彌撒嘅規範咧，其實都係假設咗所有嘅人咧共同去注視嗰個祭台同埋個十字架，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其實就係大家都係好，呢個其實都係想大家集中嗰個聚焦點，唔係喺嗰個神父或者嗰啲人上邊，而係話喺天主上邊，係咪？咁所以我哋大家唔好即係咁無知咁樣，就係話即係係啦。我聽到有啲人就成日話佢話你哋啲神，你哋開拉丁彌撒啲人即係背住教友啊咁樣，即係攞個背脊得住佢啊，跟住好唔好禮貌啊？係啊，呢個係呢個係完全係可以話係即係完全係唔明白彌撒究竟係乜嘢咧？應該話係啊，即係唔通你用個背脊得住個聖體櫃？叫做好過背住得住個人咩？嗰啲教友咩？係嘛？咁所以呢個唔係嘅，係大家千祈唔好咁樣講。我哋唔係去用個背脊得住嗰啲人，而係話我哋係帶領嗰啲人去朝向住天主，係啦。咁呢一個係最主要嘅。係啊，咁所以我哋係永遠都係所有嘅人都係要向住同一個方向嘅，因為我哋嘅最終點係邊度啊？係天堂，大家都想去天堂嘅，唔係淨係教友上天堂嘅，神父都想去天堂嘅，係咪？神父都唔想望住淨係望住教友，望住呢個現世嘅，佢都想去朝向住東方，朝向住基督嘅。咁我哋而家講一講咧，即係話呢個亦都係即係有啲唔同嘅，即係話同今日嘅新禮嘅彌撒裏邊都有啲唔同。呢個傳統嘅拉丁文彌撒咧，呢個傳統1962年嘅羅馬彌撒嘅嗰個禮儀年歷咧係有唔同嘅，同以往嘅，同我哋而家嘅新嘅彌撒嗰個新禮嘅嗰個嘅讀經啊，所有嘅禮儀年歷啊等等嘅都有好多唔同嘅嚇。咁譬如話我哋有呢個Septuagesima 啦，我哋叫做七旬主日，係啦。我哋今日即係新禮啊，只係得去到四旬主日嘅啫，佢四旬期第一主日咁樣係嘛？
但係我哋呢一個嚟緊其實咧係有叫七旬主日，係即係再喺呢個四旬期之前嘅3個主日，我哋都叫準備期，就準備進入呢個四旬期咁樣。咁我哋都有呢啲叫 Amber Day 係啦，Amber Day 或者叫做 Rogation Days 啊，呢個 Rogation Day 即係話咩叫 Amber Day？叫四季齋期，我哋叫佢做四季齋期，叫 Amber Day。呢個 Rogation Days 係叫做祈禱日，係啦，我哋解呢個叫祈求日，係啦。咁佢主要嗰個嘅就係話。喺呢啲嘅日子裏邊咧，我哋係要守，即係通常嚟講係要守齋嘅，係啦，守小齋，守小齋嘅。星期五當然要守大齋啦。咁但係即係話呢一個時期係會要守齋嘅，啊，咁主要係為咗嗰個多，即係啊 Amber Day 尤其是咧係為咗收成啊，以前啲農作物收成啊。或者係聖召嘅祈禱，係啊，以前啲人喺呢個日子嘅時候，Amber Day 係會有升神父啦，即係升個所有嘅啲啊啊即係係司祭啊，或者係一啲嘅神職人員啊，咁主要佢都係佢嗰個時候咧，就係升呢一啲嘅神職人員嘅。咁所以因此，我哋所有整個教會咧，都係同時間咧都會禁食，同時間咧都會守齋，去為呢一啲嘅聖召咧去祈禱嘅，係啊。咁亦都有呢個亦都好獨特嘅，呢個獨特性亦都係有獨特嘅聖人嘅稱日啦，係啊。咁其實各個聖人咧都明確有嗰個慶期嗰個同埋等級嘅，係啦，即係話有一等嘅聖人，有兩二等嘅聖人。其實佢主要嗰個等級咧，就係在於佢嗰個嘅重要性啦，同埋最主要都係話佢嗰個佢究竟係咪一個啊？即係教會想去推廣嘅一個係啦，一個好重要嘅聖人咧，咁樣係咁。當然啦，你即係聖母嘅大部分嘅聖母嘅日子都係一等嘅嚇，即係咁。當然啦，亦都有啲係比較所以個等級唔係等於話哦，因為我哋因為聖母或者因為某一個聖人咁，唔係嘅嚇，即係嗰個等級佢主要嘅就係話有普遍性同埋講緊係重要性嘅。係即係教會想推廣呢一樣嘢，呢一個慶節咁樣，咁所以就整咗呢一個等級。所以等級其實唔係因為唔係因為話呢個聖人重要過呢個聖人咁，唔係嘅嚇。咁其實咁呢個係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好獨特嘅嘢啦，即係話有等級嘅。今日其實都有嘅，不過只不過大家唔係好理，即係唔係好知道。今日其實都有個 feast day 啊，有 solemnity 啊，即係有呢個等級之分嘅，係咪？有呢啲咁我哋其實咧其實都係用咗，我哋只不過用咗一二三四等而去講啫，即係話呢個一等嘅聖人，一等嘅瞻禮咁樣，一等瞻禮或者二等嘅慶節咁啊。咁就係就用咗等級嚟分嘅啫，但係嗰個只不過係隆重程度嘅。誒呢個誒呢個彌撒咧係只係得一個嘅循環嘅讀經嘅安排嘅，係啦，就冇話係即係冇話我哋今日嘅我有3個讀經嘅循環嘅讀經安排，即係個循環嘅讀經嗰個嘅lectionary 嗰個讀經嘅安排。咁但係呢一個就只係得一個嘅啫，永遠都係即係嗰一年。佢嗰個彌撒，佢永遠都係嗰個讀經嚟嘅，係唔會有改變嘅，即係冇甲乙丙年嘅，佢只係得一年嘅啫。咁我哋即係一年制嘅，我哋一年就係循環嘅。呢一個嘅拉丁彌撒嘅讀經。咁領聖體方面咧，即係可能大家都會知啦。領聖體方面係信即係信徒咧，無論係即係領嘅聖體嘅人咧，無論佢係信友好、神父好、執事好、副祭好，乜都好啦，佢都係以同樣嘅方式去領聖體嘅。領聖體嘅方式只係得一個啫，就係跪喺度，同埋以我哋用口領嘅口領聖體嘅，係啦，通常就係嗰個聖體欄杆嗰度領啦，係啦，咁個聖體欄杆嗰度領嘅嚇。
咁我哋通常嚟講就係叫做單形式嘅聖體，係啦，即係意思咩咧？我哋叫做 under one species，係啦，就係話只係嚟信友咧，只係領受咧嗰個餅啊，即係嗰個聖體啊，係嗰個聖體就唔會領聖血嘅嚇。即係原因係因為大家都要知道咧，就係話基督係喺任何一種嘅形態嗰度嘅嚇，即係話佢係聖體或者係聖血，佢同時間都係真實地完整地咁臨在喺呢個聖體或者聖血嘅之間嘅，佢哋兩者係唔需要話一定要領兩樣嘢先至可以領托一個基督嘅，呢個係異端嚟嘅，by the way。係啊，即係話，如果我哋相信話，我領咗聖體，我唔夠喎，我好似要領埋聖血先至領咗耶穌喎，咁呢個就係異端嚟嘅，嚇，呢個異端嘅思想嚟嘅，咁我哋要小心啲。咁通常嚟講咧，就只係一個人喺彌撒裏邊咧，就只係一個人去領聖血嘅啫，就係嗰個主祭嘅神父。嗰個主祭嘅神父啊，其他嗰啲都唔會領嘅。係就算啊，即係有神父參與彌撒嘅時候，佢都唔會去領聖體，佢唔會領聖血嘅。佢會領聖體，不過唔會領聖血嘅。個聖血只係俾嗰個主祭嘅啫。嚇，咁唔講啲歷史嘅原因啦，嚇，大家都即係呢個當然有歷史嘅背景啦，亦都有原因點解教會最後要真係淨係只係俾聖體而唔俾聖血啦。嚇，其實彌撒咧可以咁講咧，呢個彌撒裏邊咧有兩個嘅主要嘅部分嘅。咁一個部分咧，我哋叫做望教者彌撒，或者叫做慕道者彌撒。啊，慕道者彌撒，咁另外一個部分咧就叫做後一部分咧叫做信友彌撒，係啦，信友彌撒。咁慕道者彌撒其實就係、我哋而家叫聖道禮、聖祭禮啦，係咪？但係以前我哋叫做望教者彌撒或者慕道者彌撒，係啦。然之後最後另一個咧就係信友彌撒。咁慕道者彌撒其實就主要其實就講緊譬如話頭嗰幾個頭嗰個啲嘅部分咧，譬如話我講緊即係寫喺主，如果係主日嘅話，我哋會有 Aspergus 係咪有灑聖水禮，Vidi Aquam 灑聖水禮，然之後有呢個台下經啦，台下經啊念嘅經文係聖詠42啦，係啦，咁之後有懺悔經啊。垂憐頌光榮頌除咗喺即係懺悔期嘅時候咧係冇光榮頌，但係平時嘅時候有光榮頌啦，集禱經啦、書信啦、台階詠啦、連唱詠啦、阿利路亞啦。跟住係計書詠啦，即係等等。咁同埋福音咧，福音講道信經呢幾 part 所有嘅呢啲嘅呢個嘅 part 咧，都係喺呢個望教者彌撒嘅。你睇到咧，即係話呢個講道咧係 optional 嘅，即係話唔係每一套彌撒都講道嘅。啊，咁係通常平日嚟講就我哋好少會有講道，當然啦可以有講道嘅嚇，但係通常嚟講係比較少啲，係比較少啲。咁有信經嚟咧，通常有啲大日子我又會有信經啦，小平日嚟實都有嘅嚇。咁之後我哋呢個第二個部分嘅彌撒咧，我哋叫做信友彌撒。咁信友彌撒其實就主要喺即係嗰個奉獻詠開始啦，奉獻詠開始，我啲奉獻經文跟住之後有默禱經有呢個頌謝詞preface 聖三頌呢個sanctus 我哋叫做聖彌撒嘅個常典就係由呢個 Te Igitur 至到去 Per Omnia Secula Seculorum 之後咁然之後就天主經啊有呢個啊Liber Nos 然之後有呢個擘餅禮天主羔羊頌聖領領主榮領主後經禮成即係彌撒禮成祝福最後祝福最後福音咁呢個最後福音當然就嚟自呢個若望福音嘅第1章第1至14節
係啊，咁呢個即係所有呢啲嘅其實都係呢個喺穆斯林屠殺嗰個部分。咁我哋睇一睇咧，即係喺呢個彌撒裏邊咧，其實咧你即係揾一本彌撒經書，每本彌撒經書都有嘅，就有兩個 part 嘅，一個 part 咧叫做 Ordo Missal，Ordo Missal 即係話佢係不變嘅，係每一個彌撒都係有同樣嘅經文嘅，佢係唔不變嘅。但有另一個部分咧叫做 changeable 嘅 part，即係話變可以變更嘅 part。咁我哋叫做 propers，係啦。咁 propers 係可以分開做普通嘅 propers，即係我哋平時講嚟叫做 seasonal propers，係啦，或者係叫做 sanctoral propers，係啦，即係兩種嘅 propers。propers 即係話主要係講緊係一啲可變嘅經文，係啦。咁譬如有啲乜嘢係有啲乜嘢係唔可以變嘅，即係冇唔每一次彌撒都會有呢啲經文嘅，包括係台下經啊、啊啊敘連頌啊、光榮頌啊、信經啊呢啲經文啊，或者係彌撒經彌撒嘅常典呢啲經文係不變嘅，羔羊頌啊、彌撒禮成啊嗰啲最後福音嗰啲永遠都係有嘅，大部分嘅時間都有嘅，係啦，就好少話會變嘅。係啦，佢係基本上就係話呢啲部分咧，喺每一台彌撒咧都係基本上咧係相同嘅，係唔會改變嘅嚇。但係有啲嘅部分咧叫做可變嘅部分嚇，叫做 propers。咁呢個 propers 就係包括咗進台詠啊、集禱經啊、書信啊、呢個台階詠啊、連唱詠啊、阿利路亞呢個計書詠啊，或者係福音啊。奉獻詠默禱經呢個頌謝詞領主詠同埋領主後經，呢啲所有嘅都叫 propers，propers，即係話不呢啲係會變嘅變更嘅部分變更嘅部分。咁係啦，譬如當然啦，我哋知道啦，即係嗰個讀集禱經係經常都會每一台彌撒都係有唔同嘅集禱經嚇。咁有啲時候就係會嗰個福音或者係或者書信嗰啲係有好多時候會有相同嘅，譬如某啲嘅聖人佢成日都會用翻同樣嘅讀經嘅，但係嗰個讀集禱經係永遠都會不變嘅即係永遠都係變更嘅集禱經通常好多時候都會變更嘅。嗱，我哋睇一睇咧，即係嗰個呢個彌撒咧，我哋話有三種嘅形式去舉行嘅。咁呢個三種形式嘅意思，即係其實講緊係嗰個隆重程度嚟去編排嘅。咁我哋成日都話一個我哋叫做 low mass 係咪 low mass？咁有啲人就話喂 low mass 搞咗即係 mass 有 low 嘅咩咁我哋講緊就係嗰個隆重程度，就唔係講緊嗰個佢係低能啲或者高超啲，佢唔係講緊呢啲嘢。佢講緊嗰個隆重程度低嘅意思，即係 low mass 嘅意思，即係話佢係好低嘅層次，即係咁比較隆重程度係比較低啲嘅。我哋講緊係外在形式嘅隆重程度，外在形式嘅隆重程度。咁我哋呢個叫做 Missa Lecta 係啦，即係話佢係誦讀嘅彌撒，佢只係讀嘅啫。係啦，通常嚟講咧，就係佢係比較即係安靜嘅呢種彌撒，係好比較安靜。你參加個 low mass 咧就知道㗎啦，係啦，係冇乜即係又唔會唱歌係唔會有咩獻香即係嗰個譬如點蠟燭嘅只係兩支係冇乜隆重程度，即係屈一個副祭，或者甚至有陣時冇副祭嘅純粹係個副祭係或者係冇副祭嘅嗰個神父佢自己去開嚟殺嘅。係啊，係啦，咁呢個亦都即係經文咧，通常以誦讀嘅方式咧去進行嘅，而唔係呢個係歌唱嘅方式。咁冇合唱嘅，冇會眾去唱經嘅，冇歌詠團去唱經嘅，咁你可以最後加首啊啊啊加首聖詠係冇問題嘅，但係通常嚟講喺彌撒裏邊就唔會有即係唔會有唱歌嘅部分嘅。咁個彌撒嚟講咧，就好係簡單嘅，好即係冇乜
儀式嘅嚇。我如果儀式係比較簡單啲嘅，通常嚟講，大部分即係嚟講都係30至60分鐘啦，係啦。咁睇下你個人啊，睇個人啊，係啊。咁有啲我識得有啲神父佢哋都係好着重嗰個速度，係啊。咁我自己就唔係，我自己就係即係覺得中間啦嚇，即係30分鐘、60分鐘，即係我開嚟曬嘅時候，通常嚟講都係40至45分鐘嘅時間。我覺得嚟唔需要太過快啦，可能嚇，即係我哋唔係要賽跑啊嘛，係咪？賽跑就要快啲開嚟曬唔需要快嘅，開嚟曬係需要即係田徑嘅。咁所以通常嚟講，亦都唔會即係拖得太耐啦，係咪啊？即係一台普通彌撒嚟講，四十分鐘其實係相對嚟講都係比較長嘅咧，係啊。但係30至40分鐘係啦，通常嚟講，我哋啲神父都會係呢個嘅速度咧，唔會話太過耐，係太過耐就有陣時就比較艱難啲，為嗰啲教友嚟講嚇。咁呢個就比較簡單啲。咁呢個其實係平日嗰個彌撒咧，經常咧就會見到呢種形式嘅，我哋叫做 low mass，即係你好少喺嗰個，就算你喺隱修院咧，都好少會見到有即係話生 mass 係日日都會有生 mass 呢樣嘢。咁通常嚟講就叫即係啦。咁我哋講另一個 mass，另一種嘅形式咧，叫做歌唱彌撒或者叫做詠唱彌撒咧。咁呢種叫做生 mass 係啦。咁個拉丁文咧叫做 missa cantata。missa cantata 咧係可以話係即係通常嚟講咧就係去唱啦，係啊，唱嗰啲即係常年嘅經文。我所講緊啲常年嘅經文係啦。或者係即係嗰啲特定嘅經文，係特定嘅經文。頭先我講緊啲特定嘅經文啊，咁又譬如話啲頭先我講緊嗰啲 Kyrie 啊，即係 Kyrie 啊、Gloria 嗰啲，佢哋會唱嘅。或者係特定嘅經文咧，就頭先嗰啲書信啊、福音啊，頭先嗰啲會唱呢啲嗰啲台階詠啊嗰啲會唱嘅，用唱嘅形式去舉行嘅。咁蠟燭咧，你哋見到會有六支蠟燭嘅，係通常佢會點六支蠟燭嘅。咁通常亦都會有獻香啦，即係有副祭會負責去獻香啊咁樣嚇。咁呢個係即係我哋即係歌唱嚟曬 Missa Cantata 其中一個嘅，即係呢啲特色嚟嘅。咁通常嚟講咧，我想講咗啦，係主祭咧係去頌唱嗰個所有嗰啲祈禱文啊，嗰啲對答啊，嗰啲所有嘅嘢都係用唱嘅詠唱嘅形式去對答嘅。咁嗰個詠唱係由歌詠團嗰個即係嗰個唱經團咧去負責嘅，就唔係話淨係神父唱嘅。咁個唱經團都會負責，即係嗰個 scholar 或者係 choir 佢哋會負責呢一樣嘢。咁儀式咧嚟講咧就比較繁複啲嘅，比較隆重啲咯，可以咁講。佢雖然係冇執事或者副執事，但係佢哋都係有即係好比較隆重啲，有獻香啊、成咁樣咁通常嚟講咧就係主日啊、慶節啊都會用你呢個叫 Missa Cantata 嘅Missa Cantata。咁而最後一種嘅方式咧叫做我哋叫做隆重彌撒啦，或者叫隆重大禮彌撒。咁呢個隆重大禮其實叫做 Solemn Mass 或者叫 Missa Solemnis。咁佢嘅主要就係即係話主祭佢由執事同埋副執事去陪同咧，係全程咁去唱嘅經文啊，亦都係一定要用獻香嘅形式，即係會有獻香嘅嚇。咁佢最主要嘅特色其實基本上就係有執事同埋副執事去做佢哋相對要做嘅嘢啦，佢哋相應要做嘅嘢啦。咁執事係負責住咩啊？執事係負責住唱福音啦，而副執事係負責做唱呢個書信啊。咁執事喺嗰個彌撒裏邊就係負責嗰個嗰個酒啦，係啊，而副執事嘅職責就係負責個水咯。係咁所以其實即係一個負責清洗，一個負責即係準備嗰個聖爵，去準備嗰啲酒去奉獻咁樣。咁所以呢個係啊副執事同埋執事嗰個工作嚟嘅。啊，咁個禮儀咧嚟講咧就係好隆重嘅，通常嚟講係啊，有好多個副祭嘅，通常嚟講又有 MC 啊，又有獻香啊，又有即係好多副祭會喺嗰個大禮彌撒嗰度出現嘅。咁即係通常 MC 都可能會有至少有1個至2個 MC 咁。
咁呢個係可以話係最高形式嘅彌撒啦，係即係 Solemn Mass。咁如果當然啦，主教開嘅 Solemn Mass 就會有更加多嘅人會係喺嗰個禮儀度啦，嚇咁就唔係單單淨係話主嗰個執事同埋副執事啦，都會有一啲嘅即係相禮嘅人員都會喺主教旁邊嗰度去陪伴住主教啦，嚇咁樣去服侍主教啦，應該咁講嚇。咁所以呢個就係去呢個係可以話 Solemn Mass 咧，就係佢無論係咁當然係主教嚟講就更加再隆重啦，再隆重啲啦。但係佢開嘅彌撒都叫 Solemn Mass 嘅，係。所以 Solemn Mass 其實基本上就係最高嘅形式嘅彌撒，就係用於好重大嘅節日或者係隆重嘅慶典嘅時候咧，我哋就通常會有呢個 Solemn Mass。咁講緊就係話。聖誕節啊、復活節啊嗰啲，一定會有 Solemn Mass 嘅，係啊，大部分嘅時間都會有嘅，咁同埋係啦，咁講啲即係仲隆重嘅慶典啊，咁我通常都有個大禮彌撒啦，咁當然如果喺修院就一定係每個禮拜都會有即係 Solemn Mass 啦，星期日都有 Solemn Mass 嘅，但係堂區就好少，堂區通常嚟講就係 Missa Cantata 即係通常嚟講就係咁樣。嗱，咁呢個我哋話呢個低彌撒咧，呢個 low mass 咧，我哋講 low mass。通常頭先講咗咧，low mass 係以個誦讀方式去進行嘅。咁佢係冇歌詠團嘅，冇風琴用嘅，冇即係個音量係好低嘅，但係即係冇係通常嚟講係靜默嘅時間多嘅，但係好莊重嘅呢個彌撒，係好幫助祈禱嘅呢個彌撒嚟嘅。咁係由即係主要係由副祭去誦念嚇。咁當然啦，即係係啦，主要去副祭去對答嘅，同嗰個神父去對答嘅。所以大家參與嘅時候咧，佢係唔即係某程度上你唔需要對答嘅，除非你冇副祭嘅時候咧，咁你可以同神父講啦，即係話我可唔可以負責對答啊咁樣。咁呢個就係啦，你可以同神父去講嘅，係啦。咁當然係彌撒之前講啦，唔係彌撒即係彌撒進行緊嘅時候講啦。咁通常嚟講就會係咁啦，即係話從副祭去重念嘅，所以大家通常嚟講唔會有咩對答嘅。當然啦，即係地方每一個地方都有唔同嘅，有啲地方係即係會有對答嘅成分，咁呢個冇問題嘅，我覺得最緊要係大家同一步，即係同步咁去做咯，就唔好話一個快啲，一個慢啲，一個又大聲啲，一個又冇咁大聲，即係總之答經就嚟講咧，就唔好即係太過混亂咯，我覺得係嘛？咁所以通常嚟講就係一個答就會比較好啲，其他人就係默即係細細聲咁樣念或者細細聲咁讀出嚟咧就 OK 咯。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會譬如你 Gloria 嗰啲啊，比較混亂啲。如果大家用唔同嘅速度咁樣去講即係去念嗰個光明頌咁樣。咁就會好亂咁就會變咗好似人哋即係唱呢個福音音樂咁樣，就搞到好複雜啊！咁所以我通常嚟講就係、我哋通常嚟講就會只係即係我哋念嗰啲經文，就譬如話 Kyrie 或者係或者係會Agnus Dei 或者係啊。Dominus Dominus 即係嗰啲我哋會即係教友會講咯。其他嗰啲就通常啲咁長嘅經文咧，就唔會話即係答夠有一齊去對答嘅，就俾個輔仔去對答就算啦。咁樣咁係啦，咁呢個就係即係low mass 有個特色嚟嘅嚇，咁冇獻香嘅 low mass 嚇，即係只係用兩支蠟燭嘅啫。進堂同埋嗰個儀式咧都係比較簡單啲嚇，即係冇一對輔祭咁樣去排隊咁入嚟嘅，入嚟祭台嘅，只係得一個輔祭嗱帶個神父入嚟嘅啫。咁喺祝聖時嘅敲鐘咧，都係有頭，都係啦，都會有敲鐘嘅，係啦。咁整台彌撒嚟講，通常嚟講，頭先講咗啦，係30至到60分鐘嘅時間啦。咁係啦，呢個隆重嘅，所以我哋叫做歌唱彌撒啦，或者叫做係啦，叫歌詠彌撒啦，或者生 mass 啦，叫做嗰個其實主要就係頭先講咗啦，即係話嗰個唱經團佢哋會唱個經文嘅，係會唱係啦，嗰啲 Kyrie 我哋叫 Kyrie ale 叫做 ordinary 係啦。
Kyrie，即係包括咗睡蓮頌啊、光榮頌啊、聖經啊、聖聖聖啊同埋呢個 Agnus Dei 呢個羔羊頌。咁通常佢都會有焚香啦、獻香啦、六支蠟燭啦、副祭會比較多啲啦，係啦。咁亦都會即係有十字架咁即係裝個副祭會拎住個十字架咁樣即係好似遊行咁樣遊行入去聖堂咁樣嚇。咁主祭同埋嗰個嘅嗰個詠唱、祈禱同埋答句嘅即係話對答嘅咁呢個亦都係即係儀式比較隆重啲啦。咁呢個亦都係叫做 Missa Cantata，先講咗啦咁係 Missa Cantata。咁 Solemn Mass 就有特別咧，就先講咗咧，即係話呢個 Solemn Mass 咧就係話有呢個負責一個執事就負責唱福音啦，副執事係負責唱呢個書信啦，而嗰個主祭咧係負責咧去唱咧所有嘅嗰啲祈禱文嘅，係祈禱文。咁咁呢個獻香亦都係包括咗啦，獻香有獻香啦，有獻香亦都包括住就係向神職人員啊，或者係國際教友所有嗰啲副祭包括係 MC 係所有副祭嗰啲都會被獻香嘅喺彌撒裏邊。咁呢個主祭通常咧就係着住呢個叫做 chasuble 啦，係啊，叫做 chasuble，叫做祭披啊。咁就呢個六品咧就係六品袍，我哋叫做 diametric 啦，diametric 佢就會着呢個六品袍。咁而 subdeacon 咧就會着住呢個叫 tunicle 呢一個嘅呢個叫做五品袍啦，我哋叫做嚇。咁通常嚟講就係比較隆重啲嘅，嗰個禮儀啊比較好完備，好隆重應該話嚇。咁係配合咗全程都係唱歌嘅，係好隆重嘅嘢嚟嘅嚇。嗱，咁我哋參加呢個 low mass 咧，參加 low mass 嘅時候，我參加呢個我哋話叫做誦讀嘅彌撒嘅時候咧，通常嚟講咧，我哋就係會全程都係會，基本上全程都跪嘅，係啊。即係全程都跪嘅，所以嗰個 low mass 係基本上係成台彌撒都係跪嘅。除咗有啲乜嘢時候咧，除咗譬如話讀啲書信嘅時候，或者聽講道嘅時候，我哋會坐喺度啦。或者讀經嘅時候咧，即係話讀呢個福音嘅時候會企起身啦。讀信經嘅時候，我哋會企起身啦，係啦。又或者喺嗰啲嘅地方咧，係會喺嗰個即係頌謝詞嗰陣時咧，即係讀嗰個 preface 嘅時候咧，會企起身咧。有啲係啦，咁但係大部分嚟講都會係，譬如話，全程都係跪嘅，尤其是喺嗰個彌撒正典或者係即係彌撒即係呢個領聖體前後嗰個時候咧，都會係跪嘅，主要係咁所以係有，即係你如果你唔係好慣跪嘅話咧，咁其實呢個 low mass 都係即係係幾 penitential 嘅。咁呢個咁我哋參加呢個生 mass 咧，呢個叫 Missa Cantata 咧，Missa Cantata 嗰呢個叫做生 mass。通常嚟講，我哋就係話喺嗰個灑聖水嘅時候咧，我大家都會企嘅，係大家都會企喺度嘅。跟住我哋會跪喺度咧，就係跪就係當神父去去換呢個祭披嘅時候，係啦，之後佢去到祭壇嘅時候，大家都會跪低，係咪？咁就會念呢個台下經啊。我哋一路念台下經一路懺悔嗰個背罪經等等等等啦，直至到去咩咧？直至到去到我哋即係嗰個歌詠團咧，去即係神父咧去唱呢個光榮頌嘅時候，當神父唱光榮頌嘅時候咧，大家都會起身，大家都會起身站立嘅。咁然之後咧，我哋會去當完咗呢個習禱經之後咧，我就會坐低啦，就會聽呢個書信嘅。咁一直去到書信之後有台階詠阿利路亞跟住大家就會當神父佢話當呢個 Episcopal 去誦讀呢個福音嘅時候咧，大家就會企起身嘅。
咁然之後亦都係啦，即係通常都會等啦，通常都會等個如果有道理嘅話，就等神父去到嗰個講道台嘅時候，通常佢會叫大家坐低。如果大家你見到佢冇叫嘅，大家都可以坐低嘅，係啊。咁通常嚟講就係咁係啦。如果佢冇信經或者冇講道嘅時候咧，咁通常嚟講就係 Dominus Vobiscum 咧，即係神父去念Dominus Vobiscum Oremus。咁呢個就係其實個 signal 就係話俾大家聽坐低啦，即係大家可以坐低，就去到咁啊，直接去到咧呢個奉獻㗎啦。咁完咗之後，即係奉獻，通常嚟講咧，就係有一個時候咧，負責就會攞住吊爐咧向教友獻香嘅。咁嗰個時候咧，就係大家都會企起身，大家都會企起身去被獻香嘅。係啦，咁之後就係通常嚟講就係睇個地方啦，有啲地方會即刻會坐低啦，有啲地方會繼續站立啦。咁啊，視乎個地方嗰個地方嘅問題嘅嚇。呢啲嘅我哋叫做 rubrics 啦，可以咁講嚇，即係話呢啲嘅禮規咧，其實就冇話一定係咁，即係好多情況之下咧，都係嗰個團體去定嘅嚇。咁當然有啲係一定要你，譬如福音一定要企起身啊，係嘛？即係台下經通常係跪喺度啊，嗰啲係會有呢啲咁樣嘅規矩係啦。但係好多嘅呢啲細節嘅禮儀咧，係嗰個團體去制定嘅，所以就我哋通常嚟講話，去到邊個團體就係跟翻嗰個團體嗰個嘅佢所定嘅嗰個禮規去做嘅，就唔係話嗰個禮規。通常我哋話呢啲嘅文字上嘅禮規咧，只係俾神父誒，其他嘅禮規咧係自嗰個團體去決定嘅，係啊。咁呢啲即係話我哋通常就係參與嗰個就係去跟住嗰個團體成個團體去做嘅，係。所以我通常我哋唔會話我自己，因為我自己喺呢個團體嚟嘅，所以我用翻我自己嗰種方式咁樣，就唔係，就係跟翻嗰個團體嘅，係。我哋去參與其實唔係想去即係覺得即係好似好個人性咁樣，係啊。我哋都係團體性嘅，總之我哋都係去跟翻嗰個團體佢定落嚟嗰個嘅規矩嘅。嚇，咁係啦。咁如果冇嗰個規矩嘅時候，即係話佢根本都冇訂立呢啲規矩嘅時候，咁當然啦，就係跟翻個普世性嘅規矩啦，係咪？但係如果佢有本身佢自己嘅即係固定嘅一啲嘅規定嘅話，就係盡量跟翻佢啦，嚇。咁當然啦，頭先都講咗啦，話有啲係固定咗，係好細性，一定係咁做噶啦，係啊。譬如我先講咗啦，即係話一定係即係台下經嘅時候會跪啊，係咪？光明頌有時候會起身啊，會當嗰個即係彌撒正典嘅時候，大家都會跪啊，即係呢一類型嘅嘢啦，嚇。咁就好少話就盡量去跟翻，盡量跟翻去個團體性嘅嘢先嚇。嗱，咁咧通常嚟講咧，就係去到獻香嘅時候咧，就會坐，就會sorry，會企起身啦，係啦，被獻香啦，然之後大家就視乎團體而定啦，即係有啲係會坐，啲會企啦。咁然之後咧就去到，但係咧去到 preface 嘅時候，即係話去到譬如 Omnia Secula Seculorum 咁樣就大家都會企起身，就開始呢一個動謝詞嘅時候咧，個 preface 嘅時候咧，大家都會企起身。然之後咧，去到念完呢個唱完呢個完成咗呢個嘅聖之後咧，就會大家都會跪低嘅。咁就進入咧呢個即係彌撒正典嘅部分。咁呢個彌撒嘅正典嘅部分，其實呢個跪嘅姿勢咧，其實就係整個嗰個成個嘅嗰個正典彌撒部分都係保持咗呢個姿勢嘅。咁去到即係 Canon，即係呢個彌撒正典結束咗之後咧，當神父佢念譬如 Omnia Secula Seculorum 嘅時候咧，咁大家就會答亞曼，咁大家就會企起身，然之後咧就會開始天主經咁就神父就會唱天主經，跟住之後冇幾耐之後咧，神父就會即係會 Pax Domini Sit Semper Vobiscum 咁樣，咁然之後咧就話願主嘅平安與你哋同在咁樣，大家就會答Ecum Spiritu Tuo 咁樣，跟住大家就會跪，係。咁通常嚟講就係 Agnus Dei 之前會跪，或者係有啲地方就係 Agnus Dei 之後先要跪。咁呢個視乎大家嗰個團體嘅係啦。
咁喺領聖體嘅期間咧，都係即係都係貴嘅，有時即係呢個係喺成個過程嚟講都係貴。幾時我哋開始即係企翻起身啊？就係、當神父佢念 Dominus Vobiscum 去講呢個領聖體後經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大家會企起身嘅。係。咁完咗之後就係祝聖呢個最後福，即係最後降福啊，最後祝福當然係跪喺度啦。咁然之後就係最後福音啦，最後福音係企喺度啦，係啦。所以呢個係有啲唔同。所以我哋記住呢個福音就一定係企喺度，聽嘢嘅就一定係坐喺度，係啦。我哋祈禱嘅時候就係會企喺度或者係跪喺度，係啦。即係呢個係通常係跪喺度。係啊，咁所以呢一個即係嗰個基本上就有個共識嘅，其實大家都知道，哇！你通常聽嘢一定係坐喺度聽㗎啦，容易啲，即係容易啲聽啦，係咪咁樣？隆重彌撒咧，即係呢個 Solemn Mass 嗰個嘅姿勢咧，其實通常嚟講咧，都係同嗰個 Missa Cantata 嗰個 Sung Mass 咧係一樣嘅，大部分都係相同嘅嚇。嗱，大家咧，如果你真係個身體狀況咧係唔允許嘅話咧，大家千祈唔好勉強去跪，係啊，唔好勉強去跪啊，係啦，我哋需要嘅咧就其實主要係即係如果我哋跪唔到嘅話，唔緊要嘅天主唔會話你點解你唔跪啊？你唔跪，我唔愛你啊，唔祝福你，唔會咁樣嘅天主唔係咁樣嘅人，係我哋唔好咁樣睇天主。我哋只需要咧，即係如果我哋跪唔到嘅話咧，我哋其實坐喺度就得噶啦。啊，咁當然啦，即係話坐喺度，我講緊就係話，如果係祝聖體嘅時候，咁你咪企喺度咯，係咪？即係話你唔好坐喺度祝聖體嘅時候坐喺度啊，係咪？企喺度嚇。基本我哋一係就企，一係就坐嚇。咁就唔好話我哋唔好逼自己去跪嚇。咁如果但係即係如果可以嘅話，即係祝聖嘅時候咧，譬如話或者係甚至係整個嘅彌撒正典嘅時候，我都話企咁表示一個敬意嘅一種敬意嘅，因為我哋見到君王都係企噶嘛，係咪所以企唔係一個唔好嘅事嚟嘅但係如果我哋可以嘅話，當然啦領聖體嘅即係話，當然我哋都盡量去跪啦。但係話如果跪唔到嘅話，你第二個次要嗰個嘅另一個嘅方式就係企喺度啦。嗱，領聖體嘅時候咧，如果我哋都係啦，如果跪唔到嘅話咧，千祈唔好逼自己跪啊。咁即係站立去領受咧，其實都係以同一個方，即係呢個都係 OK 嘅唔需要話一定要跪喺度嘅，跪到我即係要之後睇醫生要睇鐵打嗰啲唔好咁樣啦呢個唔係即係唔需要做呢樣嘢。但係我哋咧喺個拉丁彌撒裏邊咧，領聖體嘅方式咧係必然地係要口令嘅，係冇手領聖體嘅，冇手領聖體呢樣嘢。咁呢個唔係話即係呢個係一定口令嘅咧，跟住一定口令嘅。咁如果佢即係你跪唔到，你唔需要跪但係你一定要口令嘅冇其他方式嘅。咁如果跪唔到嘅話咧，其實深深鞠躬咧都係一種嘅恭敬嘅敬禮嘅行動嚟嘅所以大家即係都係即係譬如話我見到啊係啦，即係都譬如話我跪唔到，但係到成聖體嘅時候，我企起身，然之後深深鞠躬，都係表示一種敬意嘅所以呢個睇解一個個人嗰個嘅身體嗰個狀況啦，當然係所以呢個深鞠躬咧，其實都係一種嘅方式嚟嘅嗱，而家我哋咧講一講咧，即係呢個教會嘅拉丁文啊。教會嘅拉丁文咧，其實係可以咁講啦，即係話西方嚟講咧，睇嘅基督宗教基督徒咧，喺大約差唔多第一世紀第一世紀末至到第二世紀嘅時候咧，就已經用喺嗰個即係神學好多神學嘅著作好多嘅禮儀嘅經文啊，都係已經係用呢個拉丁文寫。咁當然啦，嗰個拉丁文當時係嗰個語文仲未。
仲未即刻係拉丁彌撒啦，即係完全係拉丁彌撒啦，係咪咁有彌撒亦都有希臘文啊，有其他嘅文字喺度。但係當然係呢個係後期嘅時候，慢慢演變成為係主要係拉丁文嘅彌撒。咁最主要係因為嗰個彌撒即係聖伊羅尼莫佢所喺4至5世紀嘅時候所編製嗰個嘅 Vulgate 係以拉丁文去做，去為嗰個語文咧，咁就確立咗其實聖經拉丁文嗰個基礎啦。咁亦都隨後咧羅馬禮咧係逐漸咧係全面咧咁因為拉丁文係即係羅馬嘅主要嘅官方語文啦，所以好多嘅後邊嘅好多嘅地方咧開始都用呢一個語文，因為羅馬嗰個影響力嗰個影響力大，好影響好大。咁所以有好多嘅著作係好多嘅著作係用拉丁文寫啦。咁所以就係透過即係經過中世紀同埋近代即係拉丁文咧一直都係喺教會嗰個嘅，亦都喺教會嘅禮儀上面法律或者係學術上嘅通用嘅語言嚟咁所以呢一個嘅至今呢一個嘅禮儀嘅嗰個讀音嗰個發音咧，我哋係以呢個教會嘅拉丁文。係啦，教會嘅拉丁文，我哋叫做教會式嘅拉丁文或者係咁通常我哋叫意大利式嘅發音，係啦，就唔係意大利式嘅 accent，或者係即係我哋話意大利式嘅發音啫即係我哋根據意大利嘅發音去標準去讀呢一個拉丁文，就唔係話要講到好似意大利人咁樣講嘢嘅拉丁文即係大家唔好誤會。咁就係全球都一致咁去採用呢一個嘅形式去讀拉丁文嘅睇一睇佢嘅嗰個發音嗰個嘅嗰個準則先啦。咁我哋基本上簡單嚟講咧，就係話，即係普通所有嘅語文都係嘅啦，都係要讀音嘅話咧，一定要識個響音，係啦，個響音。個響音係我哋講緊係 A E I O U 係咪啊？咁我哋就讀一讀咧，就係 R A E O U，R A E O U。咁OK 係啦。咁我哋有咩啊？Father 係嘛？有 Father 係啦。咁我哋讀呢個英文就係呢個拉丁文就係 Pater 係啦，就唔係讀就係你見到有 P A 有個 A 字嘅，咁你讀係你就將佢分開佢變咗 Pater 係啦。然之後有另一個響音就係 Ter Pater ，Pater R A 係啦，Pater，然之後有 air 係啦，R A E O U 係啦，跟住有 Deus 係啦，天主嘅意思，Deus。E 係啦，E 有咩啊？Filius 係啦，Filius 係嘅意思，即係話嗰個仔嘅意思個仔，所以我成日都會有天主之子咁樣係嘛咁O 我哋讀 O 係啦，Dominus 係啦，Dominus 即係話上主咁嘅意思。U 係啦，咁我哋嘅拉丁文就係 unum 係咪unum Deum unum 即係話一唯一嘅意思一嘅意思。咁之後我哋有 Kyrie 係啦，Kyrie 係啦，A 係啦，都有個 Y 字嘅意思，就其實係講緊個 E 係啦，E 就係 same as E 係啦，個意思就係話 Kyrie 我哋讀 Kyrie 而唔係讀Elie 我係啦，就我哋總之讀 Kyrie 咁所以呢一個嘅Kyrie 嗱，我哋如果讀即係如果咧係即係倒數第二個音節
係長音或者係雙母音，嗰個重讀嗰個就要重讀重讀嗰個嘅音節。係啦，如果唔係，即係否則咧，就係重讀倒數嘅第三個嘅音節，係啦，即係嚟講就係話，所以我哋講 dominus 係啦，個重音就係落喺個 dominus 嗰個第一個音，confiteor 就係用咗第二個音，adoremus 就係用第三個音，係啦，咁所以就係嗰個重音就係落喺邊度咧？就係、通常嚟講咧，都會有一撇咧。喺嗰個文文字上面咧有一撇嘅喺嗰個重音嗰度嘅，咁我哋就只係將嗰個重音咧就係擺咗，就係即係讀佢嘅時候咧就係 adoremus 係嘛 dominus，總之佢冇嗰個字，佢係冇有個重音喺度嘅話咧，但係其他字係有嘅話咧，咁通常就係話嗰個重音咧就會喺第一個嘅執音節嗰度。第一個音節嗰度，譬如話 dominus 就係第一個音節，就唔係讀 dominus 或者 dominus 係咪？就係讀 dominus 嚇。confiteor 嚇 confiteor 嗰個 fe 嗰個第二個音節咧係有嗰個重音喺度嚇。confiteor 係啦，咁所以就係咁樣讀出嚟嘅嚇。咁我哋另一個咧叫做 diphthongs 喺個拉丁文裏邊咧，即係其實讀任何嘅語文咧，大家都應該知道啦。呢個叫做雙音字雙母音啊，叫做雙母音。咩意思啊？其實就係代表住咧，佢兩個字，譬如 R 同埋 A，佢兩個字一齊，但係佢讀嘅時候咧係一個音咁讀出嚟，係啦，我哋叫 diphthongs，叫雙母音。咁呢個雙母音好多時候都會有，佢即係最常見嘅雙母音就係 A 同埋 R，A E 呢兩個字嘅，即係我哋叫做 R N 係啊。咁你讀埋一齊嘅嘢，就係所以我哋讀 cellum 係啦，cellum 即係話講緊嗰個 heaven 係啦，天國、天堂、天空係啦，cellum。又或者係 Cherry 係啦，係通常有時都會咁讀嘅，即係 OE 咧，或者 O A 咁樣都係讀 Cherry，Cherry 呢個就係、但如果佢譬如話佢有陣時咧係兩個字 A、E 咁樣擸埋一齊，但係佢係話俾你聽要讀一個音，即係佢要讀嘅，佢係要分開嚟咁讀嘅話咧，咁佢會有喺上邊咧會有兩點嘅。喺嗰個 A、E 咧，即係個 A 嗰個 R 嗰個字咧，係會有兩點去話俾你聽咧。呢個字咧係要分開嚟讀嘅，就唔可以夾埋一齊咁讀嘅。我哋一陣會有啲例子嘅嚇。咁但係即係話，你記住啦，即係話 diphthong 嘅意思，即係話佢哋係一定要兩個一齊咁，即係兩個母音兩個響音係要一齊咁讀嘅嚇。OK。係啦，咁其他呢啲咧，我覺得都唔係話太重要啦。咁就係話，即係話有啲時候咧，corpus，咁我哋要講 corpus 嚇，啊，genitum，啊，係啦，descendit，descendit，啊，annus，等等。係啦，咁我哋呢度有一個字一定要識嘅，你參加單其實係冇可能唔識嘅，就係、是、當神父嘅對掠擰轉頭咧，同你講一句話 Dominus vobiscum 係啦，Dominus vobiscum，大家一定要識得答嘅，就係、是、et cum spiritu tuo，et cum spiritu tuo，et 嘅意思即係話 and 係啦，cum 嘅意思即係話 with 係啦，spiritu 係即係話嗰個心靈精神。Tuo 就係話你嘅嚇，咁即係話但與你嘅心靈同在係嘛嚇？And with thy spirit。嗱，我哋試一試講睇一睇呢個我哋一個經文比較長嘅經文咧。
係啦，咁我就即係整咗個即係 pronunciation 咁嘅表俾你睇，可能做有啲仲複雜，我覺得係睇我搞整完之後覺得喂，呢有啲複雜，但係你可以睇一睇，即係 pause 咗呢個畫面，然之後大家讀一讀呢個嘅語文嚇。咁我讀一次俾大家聽先啦，咁大家容易啲去睇啦嚇。咁我慢慢讀啊，我慢慢讀一次俾大家聽先啦，好嘛？嗯。係啦，confidential 係啦，confidential 咁大家可以攞住支筆咧，去畫一畫嗰個嘅嗰個即係畫一畫嗰邊個重音喺邊度係啦。咁通常我哋而家即係咁樣，我個嗰個喺個畫面嗰度咧，你睇到咧 confidential 咧嗰個 f 字咧係有大階嘅，用咗大階嘅，大階嘅意思即係話嗰個響音就喺嗰度係啦。即係話 confideo deo 係啦，confideo deo omnipotenti beate，咁佢你記住啊，即係 EA 咧係唔係 different 嚟㗎，係兩個字嚟嘅，所以你讀 beate 係啦，beate Maria 係啦，嗰個重音係個 Maria，唔係 Maria，係 Maria 啊。Semper Virgini Beato Michaeli Michaeli，所以呢個係呢個通常你見到喺個書度咧，佢畫俾你睇咧，就係話又喺個 A 字嗰度咧會有兩點嘅，喺呢個畫面度畫唔到啦，因為我整唔到啊。但係佢喺呢個書度咧應該會話俾你聽，又係有兩點喺個 A 字上邊嘅，喺個 Michaelis 嗰度嘅。咁 Michaeli 即係話你唔可以用 Micheli 嘅，係你要讀 Michaeli 係啦。咁呢個就係嗰個讀音，就係嗰個即係拉丁文嗰個教會嘅拉丁文所讀嘅就係 Michaeli，係啦，Michaeli Arcangeli 啊 Arcangelo，sorry，Arcangelo 係啦，Arcangelo Beato Ioanni Battiste Sanctis Apostolis Petro et Paulo。咁我哋唔係讀 Polo 嘅，我哋讀 Paulo 嚇，即係 P-A-U 係一個字嚟嘅Paulo。Omnibus sanctis et tibi pater quia peccavi nimis。嗱，呢個字比較長嘅，係你大家分即係讀拆一拆佢先啦，係將啲響音落圈晒出嚟先啦，有 O 啊、I 啊、A 啊、I 啊、O 啊，係咪 E 啊，係將佢圈晒出嚟先。然之後你將佢就可以分開佢間開佢，係啦。咁我哋讀幾個音嘅就係 cogitazione。嗱呢個字咧，即係呢個字咧係代表一個 thought，即係話我哋嘅思想嚇，思想上嘅係啦。cogitazione 呢個字咧，你見到有個 ti 呢個字咧，你凡親見到 ti 咧。你見到如果喺前邊有個響音嘅話咧，即係佢而家呢個字咧，係 cogitazione 係啦，就唔係讀 cogitazione 嘅，係讀 cogitazione 係，即係有個 A 字，有個 A 字啊、E 啊或者 I 啊、O 啊、U 啊，有個響音喺前邊嘅時候咧，嗰個 TI 呢個字咧要讀個 C 係啦，就係個 cogitazione，cogitazione，verbal et opere。Mea culpa, mea culpa, mea maxima culpa. Ideo preco beatam Mariam semper virginem, beatum Michaele ac angelum, beatum Ioannem Baptistam, sanctos apostolos Petrum et Paulum, omnes sanctos et te pater, orare pro me ad Dominum Deum nostrum。係啦，通常冇嗌名嘅，即係我哋念嘅時候就係念到去 Dominum Deum Nostrum 咁樣嚇，就冇嗌名當我哋喺彌撒裏邊讀嘅時候就係冇嗌名呢個字嘅嚇，就係讀到去後邊嘅啫嚇。咁我再讀一次俾大家聽咧，簡即係慢啲咁讀咧，我就今次唔解釋啦，直接咁讀俾大家聽啦嚇。
Confideo Deo omnipotenti, Beata Maria semper Virgini, Beato Michaeli Arcangelo, Beato Ioanni Baptiste, Sanctis Apostolis Petro et Paulo, omnibus sanctis, et tibi partem, quia peccavi nimis cogitatione, verbo et opere, mea culpa, mea maxima culpa. Ideo preco beatam Mariam semper virginem, beatum Michaelem ac angelum, beatum Ioannem Baptistam, sanctos apostolos Petrum et Paulum, omnes sanctos et te pater, orare pro me ad Dominum Deum nostrum。OK，係啦，咁呢個就係嗰個讀音啦，係啊，咁大家可以即係 pause 個畫面，然之後慢慢咁去讀呢一字啦。啊咁係啦，咁頭先都講咗啦，呢個一定要識嘅啦 f a r m i n g of this from spiritual tool，你唔可以唔識嘅嚇。即係如果你參加拉丁嘅實練呢個都唔識嘅話，就唔得嘅，一定要識嘅嚇。呢啲係即係以前冇讀過書人都可以學得到嘅嚇。咁我哋睇一睇咧呢個光榮頌啊，係啊，光榮頌咁啊，Gloria in excelsis 係啦，excelsis 唔係 excelsis，我諗係打錯咗個字，excelsis Deo 係。咁你睇一睇個經文咧，我哋大家即係我簡單讀一次俾大家聽，然之後咧大家可以跟住讀，然之後我哋係啦，咁基本上就係係啦，有啲字咧係比較長啲，比較難啲嘅，係。咁我讀一讀俾大家聽先啦。咁大家即係可以跟住讀啦之後。Gloria in excelsis Deo, et in terra pax omnibus, bone voluntatis. Laudamus te, benedictimus te, adoramus te, glorificamus te. Gratias agimus tibi, propter magnam gloriam tuam. Domine Deus res celestis, Deus Pater omnipotens, Domine Filii unigenite, Iesu Christe, Domine Deus agnus Dei, Filius Patris, qui tollis peccata mundi, miserere nobis, qui tollis peccata mundi, suscipe deprecationem nostram, qui sede dextram Patris, miserere nobis. Quoniam tu solus sanctus, tu solus Dominus, tu solus Altissimus, Iesu Christem, cum Sancto Spiritu, in gloria Dei Patris. Amen。係咁有啲咩字係難嘅？excelsis 咧，excelsis 咁我哋記住係嗰個 C 同埋 E 咧，即係你當你兩個一齊讀咧，就會個 chair，excelsis，excelsis，excelsis，so C-E-L 係 chair，excelsis Deo et in terra，terra，terra 個意思即係話地in terra。Pax 我哋都想有嘅 peace 係嘛，即係和平平安啊。Pax omnibus 係啦，通常你都 omnibus。bone 嘅意思即係話好好嘅意思。我哋有 bone bone voluntatis 係一個字嚟嘅，一組嘢嚟嘅嚇。Goodwill laudamus te benedictimus te adoramus te, glorificamus te，係啦，嗰個你要個重音記住，即係總之係 Gloria in excelsis Deo, et in terra pax omnibus, vole voluntatis, laudamus te, benedicimus te, adoramus te, glorificamus te, gracias。嗱呢個字咧就係讀 Deo gracias，唔係讀 Deo gratias 喎。Deo gracias。Gracias agimus tibi, propter magnam gloriam tuam. Domine Deus, res celestis,
Deus Pater Omnipotens，係啦，Deus Pater Omnipotens，Domine Filii Unigenite，Unigenite 即係解 only begotten 嘅意思，係啦，only begotten 唯一嘅，係啦，唯一嘅聖子，係天主子，耶穌基督係嘛？耶穌 Christ 嗰個 I 字咧，通常咧我哋即係你當佢係 J 咁嘅意思啦，即係耶穌啊耶穌。但係我哋其實就係、因為以前係冇 J 呢個字嘅嚇，呢個 J 係好新嘅字嚟，I 嘅永遠都係 I 係啦，所以我哋都係讀 J 嘅音，耶穌耶穌 Christ Domine Deus Agnus Dei Filius Patris qui tollis peccata mundi miserere nobis qui tollis peccata mundi suscipe 嗱呢個字好長喎，deprecationem 係啦，deprecationem 嘅意思即係話係祈禱嘅意思。邊個祈禱啊？Nostrum 我哋嘅祈禱係啦，receive 我哋嘅祈禱係啦，suscipe 係啦，收納我哋嘅祈禱啦。Qui sedes ad dexteram Patris，qui sedes ad dexteram 係啦，dexteram 嘅意思即係話右邊嘅意思，右邊係啦。Patris miserere nobis quoniam tu solus sanctus tu solus Dominus tu solus Altissimus Iesu Christem cum Sancto Spiritu in gloria Dei Patris Amen。係啦，咁你自己跟住讀得啦。我再讀多一次咧。Gloria in excelsis Deo et in terra pax omnibus Bolem voluntatis. Laudamus te, benedicimus te, adoramus te, glorificamus te. Gratias agimus tibi, propter magnam gloriam tuam. Domine Deus Rex Celestis, Deus Pater Omnipotens, Domine Filii Unigenite, Iesu Christem, Domine Deus, Agnus Dei, Filius Patris, qui tollis peccata mundi, miserere nobis, qui tollis peccata mundi, suscipe deprecationem nostram, qui sedet ad exteram Patris, miserere nobis, quoniam tu solus sanctus, tu solus Dominus, tu solus Altissimus, Iesu Christem, cum Sancto Spiritu, in gloria Dei Patris. Amen。嗱，記住嗰個字咧，呢個 quoniam 係啦，Quoniam 呢個字讀 quoniam to sanctus solus sanctus。quoniam 嘅意思即係話 therefore 係啦，所有即係話所以係啦，therefore you 係啦，你係唯一至聖嘅係啦。OK，咁呢個就係光榮頌啦，係嘛？光榮頌。嗱，我哋而家再練一練嗰個新嘅，呢個比較難少少啊，呢個係信經嚟嘅，係信經。咁我又讀一次俾大家聽先啦。係啊，有啲字係好比較長啲嘅。我哋讀一即係再將個成個信經分開兩段先啦。係，咁我哋讀咗一段簡單，即係前嗰段先啦。咁之後我哋就繼續去下一段，讀好咗呢個先啦。因為有啲好長嘅字嘅，同埋有啲好深奧嘅字嘅。咁所以喺呢一段裏邊咁我哋睇一睇先。Credo in unum Deum, Patrem omnipotentem, factorem celi et terrae, visibilium omnium et invisibilium, et in unum Dominum Iesum Christum, Filium Dei unigenitum, et ex Patre natum ante omnia saecula, Deum de Deo, lumen de lumine, Deum verum de Deo vero, genitum non factum 呢個字好長嘅，consubstantianem Patri, per quem omnia facta sunt, qui propter nos homines, et propter nostrum salutem,
descendit de celis, et incarnatus est de Spiritus Sancto, ex Maria ex Maria Maria ex Maria Virginem, et homo factus est，係啦。咁呢個就係順經有幾個字難讀啲嘅 omnipotentem，omnipotentem 嘅意思就係話你見到所有嘅 potentem 即係話 power 係啊，所有嘅 power 即係我哋講緊 almighty 嘅係啊，全能嘅係啊，全能嘅聖父係啊 patrum omnipotentem patrum 啊，我信唯一嘅天主全能嘅聖父係咪啊 patrum。factorem 即係話創造者，係啦，天地嘅創造者。visibilium 係我哋都知啦，係 visible 啊，所有嘅有形嘅、無形嘅 invisibilium omnium et invisibilium 係啦。跟住係Dominum Iesum Christum，大家應該識啦。Filium Dei Unigenitum，係啦，頭先講咗啦。Unigenitum 嘅意思即係話唯一嘅聖子，係啦，唯一天主聖子，係啊。Et ex Patre natum ante omnia secula，Deum de Deo，係啦，Lumen de Lumine，Deum Verum de Deo Vero。Genitum non factum 係好深奧嘅，係啦，呢個佢係生而唔係做嘅。consubstantialem 嗱，呢個字好長，大家讀一讀啊。consubstantialem 啊，consubstantial 係啦，佢同聖父咧係同性同體嘅嚇，同性同體，即係同一個天主性嚇。同一個嘅天主性嘅嚇，consubstantial per quem omnia facta sunt qui propter nos homines 即係話人嘅意思，et propter nostrum salutem descendit de celis 係啦，為我哋嘅得救，佢而降生，從天降生，從天降下，係啦。跟住就係 et incarnatus est de Spiritus Sancto ex Maria ex Maria Virgine 係啦，唔係 Maria 係 Maria Virgine Maria 嘅係啊。如果你讀 Maria 咧，就有另一個解釋嘅，係但 Maria 我哋讀 Maria。incarnatus 嘅意思即係話incarnate 係嘛？我哋有呢個字即係話降生耶穌取咗血肉降生成人係嘛？降生成人係取咗係由聖神嘅通過聖神由瑪利亞取得肉軀而成為人。係嘛？而成為人，亦都係成為咗人。homo factus est 啊，factus est。嗱咁係啦，我讀一次，簡單讀一次先啦。Credo in unum Deum, Pacem omnipotentem, Factorem celi et terrem, visibilium omnium et invisibilium, et in unum Dominum, Iesum Christum, Filium Dei unigenitum, et ex Patre natum ante omnia secula, Deum de Deo, Lumen de Lumine, Deum Verum de Deo Vero, Genitum non factum, consubstantianem Patri, per quem omnia facta sunt, qui propter nos homines, et propter nostrum salutem, descendit de celis, et incarnatus est de Spiritus Sancto, ex Maria Virginem, et homo factus est。Very good，係啦。咁我哋讀，跟住我哋再去下一個，呢個比較長少少。
係，嗯，係啦，我讀一次俾大家聽先啦，咁然之後跟住你繼續，跟住你跟住讀啦，好嘛？係啦，Crucifixus estiam no pro nobis, sub Pontio Pilato, passus et sepultus est, et resurrexit tertia diem, secundum scripturas, et ascendit in caelum, sedet ad dexteram Patris, et iterum venturus est cum gloriam, judicare vivos et mortuos, cuius regni non erit finis, et in spiritum sanctum Dominum, et vivificantem, qui ex Patre filioque procedit, qui cum Patre et Filio simul adorato et conglorificato, qui locutus est per perfectas, et unam sanctam catholicam et apostolicam ecclesiam, confideo unum baptismam in remissionem peccatorum, et expecto resurrectionem mortuorum, et vitam venturi seculi. Amen. 嗱，crucifixus 大家都知啦，係咪啊？即係 was crucified。Also 啊，estiam pro nobis for 我哋，即係為我哋嘅，係under Pontius Pilate 啊，喺潘著比拉多嘅時候，係啦，passus et sepultus est，佢受難而且被埋葬，et resurrexit tertia die，啊，佢3日復活，secundum scripturas，根據聖經所講，根據經上記載，et ascended in caelum，佢3日喺跟住就升咗天，升天，seated 嘅意思就係話坐喺邊個㗎？坐喺聖父嘅右邊，ad dexteram Patris，et iterum 即係話 again，即係會再一次嚟。Venturus 佢係會嚟臨嘅，cum gloria 佢會再一次嚟臨嘅。Judicare vivos et mortuos，嗱 judicare 即係講緊係 to judge the living and the dead，所以呢個係眾數嘅，所有嘅生者同埋亡者。Cuius regni non erit finis，係啦，佢嘅國咧係唔會完結嘅。Et in spiritum sanctum Dominum et vivificantem 即係話會佢係係啦 vivify 係嘛 vivify Dominum qui ex Patre filioque procedit ex Patre filioque 即係話同嗰個父同聖子 procedit 即係話由嗰度由佢而所發嘅聖神係由聖父同聖子所發嘅。Qui cum Patre et Filio simul adorato et conglorificato，即係話佢係共同一齊咧去光榮嘅，受光榮嘅。Qui locutus est per perfectas，就正如咧嗰啲先知所講嘅一樣。Et unam sanctam catholicam，嗱 catholicam 唔係讀 catholicam，catholicam et apostolicam ecclesiam，ecclesiam 即係話教會係啦，呢個係唯一自聖自公從中途傳下嚟嘅教會。confideo unum baptismam，我承認咧係一個聖洗嘅。
In remissionem peccatorum 咩聖洗啊？係罪惡赦免嘅聖洗。Et expecto resurrectionem mortuorum, et vitam venturi seculi. Amen. Crucifixus exemplo nobis, sub Pontio Pilato, passus et sepultus est, et resurrexit tertii a diem, secundum scripturas, et ascendit in celum, sedet ad dexteram Patris, et iterum venturus est cum gloriam, judicare vivos et mortuos, cuius regni non erit finis, et in spiritum sanctum Dominum et vivificantem, qui ex Patre filioque procedit, qui cum Patre et Filio simul adorato et cum glorificato, qui locutus est per perfectas, et unam sanctam catholicam et apostolicam ecclesiam, confidium unum baptisma in remissionem peccatorum, et expecto resurrectionem mortuorum, et vitam venturi seculi. Amen。係啦，咁呢個就係信經嘅讀音啦。咁大家都係啦，pause 咗之後，然之後慢慢去睇下呢啲讀音嘅，係啦，呢啲讀音有啲困難，我自己覺得有啲困難。不過書係咁寫啦，咁你可以睇師母係啦，咁佢個讀音係英文，係啦，即係英文嘅讀音嚟嘅，其實係以英文為主嘅，係啊。咁你見到咧，即係話 simul adorator 咁樣啊，con glorificator 呢啲冚唪唥都係英文嘅拼音嚟嘅嚇，所以大家會有少啊如果你大家唔係話平時讀英文嘅話咧，可能會比較困難啲嚇。不過唔緊要，都係你 pause 咗之後，停咗個影片之後，慢慢讀啦，跟住我頭先咁讀啦嚇，咁樣好嘛？嗯，係啦。嗱，咁我哋通常嚟講咧，就係有幾個我哋會答經嘅嚇。咁我哋領聖體之前都係啦，領聖體之前我哋都會有一個經文咧，我哋會講。通常就係啦，咁神父就係話：請看天主羔羊，請看誰免世上啫。大家就會答咩啊？主我都多俾你對個心對我嘅卸下來。只要你說一句話，我嘅靈魂就會痊愈嘅。呢個説話就係個意思。咁拉丁文咧，通常我哋就會讀3次嘅。我讀一次俾大家聽先啦。係啊，Domine non sum dignus ut interest 嚇，即係 enter 嘅意思，enter sub tectum meum setantum dic verbo et sanabito anima mea。Domine non sum dignus ut interest sub tectum meum setantum dic verbo et sanabito anima mea。簡單讀一次。Domine non sum dignus ut interest sub tectum meum setantum dic verbo et sanabito anima mea。係啦，dic 嘅意思即係話dic verbo 即係話說一句話，係啦，說一句話嘅意思講一句話啊。我嘅靈魂 anima mea，我嘅靈魂就會痊愈，係future tense 即係 will shall be healed 啊passive voice 係啦。咁呢個就係話係啦，大家即係繼續慢慢讀一次啦。Domine non sum dignus ut interest sub tectum meum setantum dic verbo et sanabito anima mea。係啦，咁大家即係慢慢去讀啦，係啦，係啦，咁呢個就係基本上嗰個嘅讀音係啦，咁就係啦，希望大家能夠如果有啲乜嘢問題嘅話咧，即係我哋通常嚟講就只係呢兩句，我哋呢3句咧嘅話，呢3個我哋會經常性咁樣去講，係啦，咁就係尤其是呢個比較長啲咧。咁台下經嗰啲通常輔祭會負責答嘅，係，所以大家唔需要即係太過係嗰啲輔祭會答嘅嚇。咁大家通常嚟參與其實咧都係咧
你睇住個彌撒書咧，彌撒書係幫到大家嘅嚇，但係睇個中文啊或者係英文嘅解釋咧咁會比較容易啲嚇。咁我哋通常嚟講就係副祭會負責答經嘅所以唔需要太過擔心話我點解答唔到啊？係因為我哋個係。我哋個參與個彌撒係嗰個內在嘅參與，先係最重要，係嗰個心嘅參與，在靈即係心靈嘅參與，個靈魂嘅參與先至係緊要過我哋講啊，即係去答經嘅所以大家即係嗰個形式係好唔同嘅，個參與嗰個彌撒嗰個形式係好唔同。就係之前我提過，即係講過另一個 topic 係關於呢個咁樣參與呢個彌撒嘅，咁我唔想再重複啦。但係我哋想講嘅就係話。嗰個參與係嗰個內在嘅參與係遠遠重要過咧，係我哋嘅一個外在嘅參與嘅咁所以大家即係好好地去準備我哋嘅靈魂去參與呢個彌撒，準備我哋嗰個心神去參與做呢個彌撒咧，係緊要過話你讀經幾咁大聲，即係你讀呢個你答經係幾咁大聲，或者幾咁宏偉嘅咁咁好啦，咁我哋今日就係咧即係大致上都係講緊呢啲主題啦。咁如果有啲咩大家想我去分享嘅話，大家都即係同我講啦。係啊，咁我又可以試下做多啲呢啲方面嘅影片啊。多謝大家。OK。